喂，你揾到人傳你衣缽未？你契翻個啦。係你啊！可以喎。阿芝姐呢度咧，真係可以滿足晒你對澳門甜品嘅幻想啊！我哋一間下午揾個地方去 hea 晒嗰啲糖分出嚟。好，入去打埋個榴蓮雪糕先。榴蓮雪糕可以打包嘅咩？可以啊，有冰袋㗎，可以翻廣州㗎。打翻廣州係啊，用咗我嗰隻。呢樣嘢又可以喎，可以打包翻廣州喎，俾人食喎。嗱，你稱一句，話有幾多肉，一杯有幾重，你哋鑑證，認為會有幾多肉嚟，你咪試下咯。一分錢一分貨啊嘛！你唔知你真係會覺得哇！我哇，70蚊好70蚊一個榴蓮雪糕，唔係嗱老實實，佢呢杯榴蓮雪糕咧大過蝦仁達30幾蚊嗰個嘅，你呢個公斤嚟㗎嘛嘛，咁咪4斤幾榴蓮咯。呢個要幾錢啊？呢個咪幾多斤啊4斤4啊， ？410到至390到。澳幣啊，港紙。咁貴嘅咩？係啊。佢有一個特性同我好似嘅，就係個人專心啊！佢同我講嘢，佢停晒手㗎啦。你話比較榴蓮咧冇得比嘅，你同邊間做啦！佢就係中意講，唔中意做。我同你講，幾多房啊有？我唔識講房數啊，我只知道佢係咁富有。即係呢度做到6、7杯㗎咋？應該7杯8杯到啦，7、8杯嘅啫。總之去得到1斤肉，即係有8杯雪糕。喂，你揾到人傳你衣缽未？未啊，仔女咧？好仔咯，接咗手做呢，真係個責任好重，哇！真係好辛苦啊！個壓力又好大，創業容易手越爛啊！咁我好難點到時邊個接衣缽啊？唔知啊，嚇！我唔好諗啊！你契翻個啦！係你啊！可以喎。我咪即刻跪低叫契媽嗰啲啊！哇，我明啦，大10歲啫喎！我契2個契嘅，有一個係細我30年，有一個係細我10幾年。一個細你30年，一個契你10年，嗰啲唔會孝順你㗎。我啊，對我好好啊！我而家即刻契都仲要3個分嘅啫喎，一個分到大菜糕，一個分到木糠布丁，一個分到榴蓮雪糕。你揀邊樣啊你？邊樣無利嗰啲？買杯檸檬茶都好賺高個。一定啦，佢賣水啫嘛。咁我接你木糠布丁嗰樣嘢，唔係榴蓮好唔好食，係咩嘅問題啊？辛苦啊！你睇佢冇到個木糠布丁咧，我係即係以前咧佢哋唔係咁食嘅，我同佢有多少改進。你改進咗啲咩？你係咪好想聽佢同我講咩？咁不如我都係做繼承大菜糕類，木糠布丁成本都唔低㗎喎，睇嚟呢單嘢。係啊，頭先係2.2，而家係1.65，就即係3斤3啦。即係呢度8杯，淨榴蓮成本都我算佢400蚊，400除以8，淨係榴蓮成本都50，咁梗係唔繼承佢啦。有鬼錢賺嗱！呢度講緊係澳門喎，澳門70蚊食個雲吞麵都冇幾多找嘅啫喎，70蚊有杯咁嘅嘢喎，又唔係好貴喎，咁聽落。於是我個奶茶啊，佢就一味就佢就唔開工，佢就一味攞嘢俾我飲，佢又攞出嚟嗰啲冚都係我中意嘅喎。抹汗嘅情意啊！係啊，你睇下無非真係好多，唔係講假。廣州有冇呢隻魔埋啊？我就唔應該行入嚟同佢傾偈嘅，佢就買完就有你個樣知咁。我食唔晒啊，芝姐。奶茶送芒果得唔得㗎？得，冇問題。真係唔會屙嘅。哇！你試下先。咁就真係忍唔住唔食嘅喎。佢呢度嘅榴蓮又好，或者佢芒果又好，佢唔係單係甜或者酸嘅問題，佢就係多咗陣香。我一直都唔記得問你，你係邊度人嚟？你咩話嚟㗎？順德人嚟㗎？順德杏壇。隻手摩打咁，啲肌肉啊啦。做慣啊嘛。你每日要打幾多兜啊？咁咪就係賣完就打，賣完就打咯。係賣住嚟打。係啊。因為咧你做。連榴蓮雪糕都勝在新鮮。因為榴蓮咧，你做得好係唔得㗎，有味㗎。你今年啲榴蓮啊製到聽日嘅啦，咁唔講味㗎啦。嗯。哇！就係咁夾硬打散啲榴蓮佢啊！真係水手瓜剪打幾耐啊！將啲榴蓮肉打溶佢喺啲水度。係嘛？哦。你唔需要懷疑佢啲雪糕，我同大家講，你食落口嗰陣嗰隻味，你就知佢係咪榴蓮，係咪貓山王榴蓮雪糕㗎啦，真係㗎。咁我咧要切嘅啦。嗯。雪大1個，大2個，打嘅大3個，成雪糕㗎啦。哦，即係唔加其他嘢㗎啦。加夠比較榴蓮啊嘛。即係就係咁樣。係啊。雪凍啲再打。再打，有嘢雪凍啲雪再打就成為膏狀啦。係啊。然後嗱，我做你做好一兜喺度。好原生態喎！你食落去嗰杯嘢。係啊。即係頭先嗰兜嘢雪
可以雪成咁㗎。兩盤子啊嘛，哦，打用噶嘛。除咗你之外，每個人打都唔用味啊。咁又唔至於嘅，我覺得。主要係除咗佢之外，都冇邊個願意咁打啦。問問佢啊，肥妹都唔肯做啦。投訴緊你啊，肥妹，話你唔肯打榴蓮雪糕啊！嗱，你要試下。我要試未啊？我離開啲啊啦，我冇搞邋遢佢嗰個嘅係。咁同味。你睇啲榴蓮肉，好香，真心好香。我覺得只要佢唔升價到1嚿水以上，大家都可以嚟試試。好香，真係好香。榴蓮發燒友必嚟食，我同你講，真係要試下呢啲用真材實料同埋心機手工打出嚟嘅嘢。就咁50蚊係嗰個榴蓮肉啊，手工就算啦，關鍵真係冇錢賺啦，我唔會做呢個生意。點個心心加關注啦，friend啲㗎。